今日係收呢一部係企鵝嘅製冰機。講頭先佢個問題嘅話咧，就係長期有電供落嚟呢個位置，後電唔正常。因為正常嚟講，佢唔應該有長期供電落嚟嘅，所以導致到佢呢個位置嘅話，長期有水入。有水入嘅話咧，佢就會變得好悶，咁又冇辦法走得到燈。講我而家重新校正翻個電壓，暫時唔要呢個試，等個電壓平穩啲先。睇翻裏邊啲銅管好靚，1分錢1分貨，因為佢用啲件絕對唔係差件。睇到個製冷未？而家停咗，先觀察下先。依然 OK， 而家係電停咗，就代表佢應該正常。我哋而家再觀察佢一陣。如果仲有200入去嘅話咧，就基本上確定一樣嘢，就係呢個位置輸出嘅電壓唔俾佢唔正常。我哋依家就處理咗呢個電壓先，因為電壓唔正常嘅話咧，都會導致部機運作唔正常。暫時而家睇嘅話咧就 OK 嘅，電壓依然為0。睇下呢個水泵啊，呢個水泵 CHIMA China， 不過呢啲件都比較難賣。呢兩個部分係嗰個燈喉同埋嗰個水溫傳感器，呢幾個部分去壓縮機度。而至於呢個部分嘅話咧，生色呢個嘅話肯定係去水位，佢有雙震水，而呢個管係漏咗出嚟，急咗。只要個水位係由呢個位置入嚟，呢個位置入嚟洗冰，係啊，呢隻就係企鵝機個結構。喺保溫同埋製冷方面係可以嘅。嗰個壓縮機嘅話都係意大利進口壓縮機，所以呢就係1分錢1分貨。國產機邊嚟嘅呢種嘅質量咧？